趁住復活節假期，同啲小朋友嚟到故宮博物館睇呢個埃及展，因為我都唔知我哋幾時可以親身去到埃及睇呢啲文物。同佢哋上完歷史堂就去揾好嘢食啦。喂，呢度唔近油麻地喎，近旺角喎。等等，哇！呢個係 hot pot 啊，可以。哇！好香啊！哇哇哇哇哇！俾咗錢先入去食嘢嘅。哇！好興奮啊！呢個飲品區，調味料任你撈啊！呢個首先俾我哋數晒，呢個應該係雞扒。揀個湯底先啦，有7款俾你揀啊！轉 style 嘅一人火鍋，呢個特別 order 嘅粉紅色迷你 burger。哇！我唔整啦，我繼續食啦。湯底都有5款啊！呢個係鮮菇海鮮湯，呢個係金湯，酸辣嘅有啲。跟住呢個就係雞湯，呢個係辣牛，嗰個番茄。哇！我開動啦，好肚餓啊！哇！爆汁啊！好好食，真係。金湯嘅同白醬即食麵嗰個湯係一樣，微辣。咩嚟㗎？嚇？點解單人火鍋都係第一次食啊！呢個蛋餃，雞肉嚟咯喎。我唔講啦，太多嘢食啦，我都介紹唔切啊，俾你哋睇下啦。食到好飽，但係其實食落真係食得好少嘢嘅啫。下次真係留翻幾日唔食嘢個肚過嚟食。其實真係食少少，即係每樣少少咁樣食咧。跟住我其實食咗少少麵啦，食咗雞肉、牛肉，跟住幾粒丸，跟住就飽咗啦。因為佢個湯底有啲辣㗎嘛，最緊要係飲咗汽水啊，飲咗汽水就好飽肚，同埋食咗啲菜啦，跟住就飽咗啦。下次留定個肚嚟食啦。好多嘢食㗎，仲有海鮮啦，有肥牛啦，有小肥羊啦，快啲過嚟試下啦！住我哋咁好食嘅食物。Mrs Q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nstagram follow 咗未啊？如果你未 follow 就快啲 follow 啦！